成就大愛，很相信能炫耀自己。係小燕姐姐，我見到你打咗好多噶啦，由一開始叫連咪噶啦，點樣啊？分享下你嘅故事啊！係啊，我有啲感情嘅嘢哦。咁咧，我同我老公咧係結咗婚10年噶啦。咁我哋而家先至有咗哦。咁我老公咧係2婚嘅，咁我係第一次結婚噶嘛。咁我都40歲噶啦，我而家。我40歲先懷 BB 啊？你係一直調理係咪？係。啊？都係咯，一直調理緊咯，係咯。咁但係而家咧有一個問題出現咗啦，就係咧我老公嗰個大新抱咧又有咗喎。咁佢就叫我咧將個 BB 打咗佢，然之後咧同我老公一齊幫佢帶孫，即係帶佢個仔啊，即係佢個大新抱咁樣講。因為我老公有直播間嘅朋友仔咧，你哋等等我啊！我係咪卡咗啊？等等我先，我係咪卡咗啊？梁仔，快啲覆我啊！我係咪卡咗屏啊？死火啦！係咪卡咗屏啊？有冇人覆我啊？冇卡冇啊，冇啊！我因為我見冇人評論啊。你係你嘅意思係你40歲你有新抱嘅啦咩？因為我老公係2婚噶嘛，因為佢個前妻咧就過咗身噶啦。哦，然之後娶咗你呢個1婚。係。哦。咁我哋都結咗婚成10年噶啦。咁啊，因為我一直都好想同佢有自己嘅 BB 噶嘛。咁但係而家咧嗰個因為佢兩個仔都結咗婚，咁個大新抱咧而家又係有咗喎。咁佢就叫我打咗佢啦，然之後即係同我老公一齊幫佢帶佢個仔，即係帶孫咁樣。我叫啲朋友仔上嚟連啦，呢個問題咧非常之廣啊，唔係講笑啊。你嘅意思即係話咧，你唔要呢個小朋友，要同佢帶孫，你覺得咧呢個家庭你活喺呢個家庭啦，你嘅地位係值幾多噶？你係咩地位喺呢個家庭？我覺得就好似個保姆咁樣啦。係咯，咁點解你揾過呢啲家庭咧？你咁後生，你老公大你幾多年？但係咧，我當時咧，我同我老公咧係通過朋友介紹嘅，我哋兩個都好夾咁樣嘅，都平時都好欣賞。點夾法啊？我想問你點夾法啊？你當時30歲，佢就係啊，嗰時佢都50噶啦，佢比我大20噶。你睇下佢啲乜嘢？但係佢好有魅力嘅。點魅力法啊？佢即係 keep 得好似個明星咁靚仔咯。咁同埋咧，佢家境又都幾好噶。50歲點樣可以 keep 到咁靚仔啊？直播間嘅朋友仔有冇啲50歲嘅伯父連上嚟啊？我想同你試下頻啊！有冇啲伯父啊？50歲嘅伯父到底係點樣噶？我好想知道。有冇人願意？你等等我姐姐，有冇人願意50歲嘅伯父到底係點樣嘅？有冇啲伯父連上嚟啊？嗱，我講10聲冇就算數啦。嗱，1、2、3，你講俾我知啊，家大佬，馬咩國明啫？50歲，50歲到底我睇睇先啊！我睇下家佬有幾大啊？你好，客家佬，喂，客家佬，客家佬，Sam 哥60噶啦。客家佬，唔好意思啊，可能咧冇人夠膽連上嚟吓。我一叫開視頻呢啲人就唔制。天華，咁你覺得我想問你一個問題啊！嗱，我叫個伯父入嚟，我唔知道你有冇見過呢個伯父噶啦？你等等我啦。睇下。阿梁仔，你叫隻天華入我直播間。你會叫嗰隻天華入我直播間呢？叫咗嗰隻天華，有冇人入嚟啊？嗰隻天華，天華開緊播啊！天華閪仔係咪啊？天華係咪開緊播啊？
咁算啦，因為我想象唔到咧，一個50歲嘅阿叔咧，到底係點樣可以迷到一個30歲嘅姐姐仔嘅？阿奕迅、阿 Eason，你好出聲咯喎！係得唔得？你邊度人嚟㗎？咁熟口面嘅？香港。你今年幾大，哥哥？香港啊？咁靚仔嘅你幾大個啊？50。50咁靚仔嘅咩？你睇你，做咩你咁靚嘅？吓？你點保養嘅？你話俾我知。拜。阿 Eason，好多人。唔怕啦，俾我睇清楚你樣啊！阿 Eason，你幾高啊 ？Eason？吓？174。174啊？你做乜嘢噶？吓？咩啊？你做咩工噶？搬磚。搬咩磚啊？唔講。俾我睇多陣啦，你唔好瓜啦。你睇我。你睇。呢個奕迅，呢個你睇，你哋會唔會中意咧？嗰啲30幾歲嗰啲女人嘅？呢個奕迅。哇！阿家佬出聲，阿家佬到你啦。啊？又黑眼瞓嘅啦。你講啊。有華哥都上咗嚟嘅個柒頭。平常心你又講下平常心。我想講啊，姐姐，你40，你公60，係嘛？係。但係你諗下，10年後你就50，你老公係70。即係我首先講樣嘢，我唔係叫你唔要個 BB 啊，即係我係擺個事實俾你睇就係，40歲之後你再生咗呢個小朋友之後，你可能你嘅精力就冇咁好。因為年紀大咧，恢復唔係咁好。第一，第二，即係你老公已經60，哇！你80歲嗰時你個仔先20，都未大。但你要知道佢先至40嘅啫喎，我哋有好多人咧40歲係做二胎嘅媽咪嘅喎，或者有40歲啱啱嘅人生先至開掛。二胎唔同一胎啊，小月你知唔知啊？因為佢老公年紀大啊，呢大家都係40零歲咧，二胎都冇所謂，因為佢老公已經60啦。咁問題佢先至40歲啫喎。我知啊，小月，你小朋友係咪要夫妻一齊嚟培養㗎？60歲佢個精力唔係咁好㗎啦，仲有一樣嘢，60歲之後個身體出現好多下降啊！唔好講咩，我細佬。我弟婦38歲生第一胎，我細佬係51歲生，佢抽得好辛苦，即係佢唔係話咩辛苦，係個體能唔得啊！即係我唔係話叫佢唔好要，即係叫佢睇擺喺面前就係佢老公60歲啊！小月你知唔知啊？咁問題係你有呢個咧，咁佢有個留念嘅喎。我知有呢個啊嘛，人啲嘢話唔知嘅人啲，我知道你講嗰啲，但係人啲嘢唔知，突然之間。即係講句唔好聽，發生今日都唔知聽日事。如果你後生嘅咧就唔怕，後生如果40零歲我就覺得冇所謂，而係主要阿姐姐40，佢老公60，即係兩個都已經係超晒齡㗎啦。突然之間你出現某種原因嗰陣時點辦？咁仲有一個問題就係，如果我有呢啲嘢嘅，我分到足夠嘅嗰個保障嘅，咁嗰個釘咗可以改價㗎嘛？我覺得都冇用。你嘅手仔嗰種啊，突然之間有乜嘢事幹，可能個老豆突然之間身體出現咩情況，可能嗰啲都唔夠用咧。話唔埋嘅呢個大家預算唔到㗎。咁你要諗長遠啲先得㗎嘛，諗長遠啲。如果有呢個嘢嘅，如果俾我就唔係咁咯。咁如果唔生嘅話，佢先至40歲啫喎。40歲係，我都話如果你大家都係40零，即係兩公婆嘅年齡都係40零歲咧，我又唔同講法。我唔以個老公嘅角度啊。我打如我以後手把去帶住佢，我有個寄望，因為佢會走咗我好多年。
佢大我20歲，係咪？阿華哥，如果俾你啊，你會唔會俾你個老婆生啊？其實睇基礎咯，如果係有經濟基礎，其實冇乜所謂嘅。自己能力、你嘅體力啦，你嘅身體情況啊，你嘅經濟能力啊，其實年齡唔係唯一一樣嘢，就係睇佢身體情況啊嘛。好似你睇下陳百祥呢一個10歲嘅身體，係咯。你睇下佢而家我新抱就話叫我唔好要啦，然之後幫佢帶佢個仔咁樣。咁點解咧？嗱，呢個人話45歲好多人生，我係一個產科醫務人員，只要有錢，我覺得冇乜嘢嘅。我老公大我20年咧，佢都會比我快死噶啦。佢話嗱，呢個叫阿 Ling 嘅，佢話佢老公大佢20年，佢都會比我快死啦。咁快死嘅時候，你有個寄託噶嘛？到時候冇人理你，你點算咧？你最起碼有個念想，如果我有錢嘅係咪啊？係啊，我自己都想有自己嘅小朋友咁樣，以後都有個依靠嘛。咁因為佢嘅兩個仔咧，都從來都唔叫我做阿媽嘅。媽乜鬼啫媽！倒數第一咪你好 ，Hello，嗱，姐姐我話俾你聽啦，我同你講人性個角度啦，你呢個 BB 咧係一定要生，因為點講咧？你嗰個老公大你20年，佢肯定可能會好早佢就走啦。咁嗱，我話俾你聽，你嗰啲哎呀嘅仔女、哎呀嘅新抱，到時佢真係1、2、3將你掃地出門。其他嗰啲嘢我唔係咁識講嘅，話俾你聽啦。你睇下4姨太、3姨太嗰啲全部生到成竇，點解啊？分得更加多咯。你嗰啲係1毫子嘅血緣都冇嘅，人哋話將你掃地出門就即刻掃噶啦，唔需要思念講啲乜嘢人情嘅，話俾你聽。咋冧生咗落去咧，落嚟啦，而且仲要體檢啊，話俾你聽。所有嘢嗰啲可能人哋嗰啲20零歲嘅可能體檢1萬蚊，你可能要幾萬蚊嘅。哦，咁你要問直播間超過40歲嘅體檢要幾多啊？NT 啦、無出啦、羊水穿刺啦、好多㗎喎。人哋係一定會，佢哋到時嗰啲哎呀嘅新抱啊仔女係一定會將你掃地出門嘅，係一定嘅。我唔夠膽講話100%，最少有80%話俾你聽啦。呢啲就係人性啦。咁呢個好難講噶，真係噶。如果即係就算佢而家講到天花亂墜都好，只要你個老公一走，所有嘢就變噶啦。冇安全感。係應該揾一啲保障嘅，會唔會可以做啲分來嘅財產協議，俾少少保障俾到呢位？協乜嘢議啫？佢一陣就改咗點算啊？你即使嗱，我同你講，天華，即使你擁有所有嘢，俾或者係俾咗金山銀年喎，唔係第幾年喎，唔係第10年8年喎。係啊。我意思係，我都支持生嘅，生落嚟之前咧就俾啲保障俾啲小朋友啦，俾到呢位女士啦，同埋我好認同一針見血嘅嗰個睇法嘅。即係人咁佢話佢叫佢自己養，咁點算咧？係啊，但係我老公而家你有錢啊嘛，你有錢就唔怕啦。你有屋企人噶嘛？其實我諗唔明咯，姐姐，我聽你嘅口音咧，你應該都係即係珠三角範圍內嘅，你唔會係嗰啲邊遠嘅廣東嗰啲邊遠嘅。我聽你啲口音，咁應該嚟講，你個家庭唔會話係差嗰啲。點解你嘅父母會允許你嫁一個大你20年嘅？我唔明。咁當時我老公咧，佢好愛我嘅。咁佢外表咧，亦都睇上去都好年輕下㗎，即係。我想問你個老公好有錢嘅咩？都幾咁啦，即係比我屋企有錢咯。你當時同佢結婚，佢俾咗啲咩財產俾你啊？當時10年前啊，就有50個咁咯，咩嚟㗎？俾咗禮金。錢咯，50萬啊。50萬。現金啊？係啦。咁你咁多年同佢一齊嘅話，佢連間樓都冇買俾你噶？咁佢話即係一齊住都唔緊要啦，反正以後咧，因為我而家咧係同佢兩個仔係分開住嘅，淨係我同我老公住嘅啫。咁你叫查查林叫佢買，你堅持生，話俾你聽，你一定要買翻間自己嘅樓。而且我唔知你有冇打工啊之類嗰啲，你老公係咪做生意定點樣？退休啦，60啦。佢都有生意㗎。咁係咯，如果係咁嘅話，你諗下攞翻幾錢啦，保障翻你嘅生活，一定要生啊！話俾你聽嘅，咁難得，你憑咩同人哋養孫啊？我話俾你聽，你養你唔即係人咧？我覺得活喺呢個世界上，每個生命都係獨立個個體，你應該係顧你自己嘅生活，你唔應該顧人哋嘅生活咯。
係啊，為自己嘅生活我覺得佢兩個仔即係唔贊成我生。我覺得佢兩個仔唔贊成我生係有佢嘅私心嘅，即係驚住到時會分咗佢啲家產咁樣咯。咁梗係會啦，大佬啊，多隻香爐多隻鬼啊！咁而家咪將個資產固化咯。你好彩啊！話俾你聽，你呢個而家你有咗都係，我覺得都係呢個上天賜俾你一個幸運嚟嘅。即係邊個有戀愛腦戀到咧，去嫁俾一個大20年嘅男人嘅，好多㗎直播間啊！鬼樣。其實係有嘅，都身邊都好多。我係想講句，你講啊！但係你生嘅前提下，你已經40歲啦，但係而家已經係高齡嘅產婦。你等等先，因為粵 K 哥佢有3個老婆㗎。冇。係啊，佢有一個80幾年嘅咋。冇。唔好意思，我記得。你記錯人啦。唔好意思啊。冇咁犀利。唔好意思啊，講中咗係咪？我喺度提醒佢一句，但係你目前嘅話已經40歲啦，係嘛？已經係高齡產婦嘅情況下，但係你身體你又要咁嘢喎。你身體唔係一定嘅情況下，你又冇搏一個喎。大把人生啊 ，K 哥。嗱，我話俾你聽啦，你聽我講啦。嗱，首先你聽我講呢個粵 K 係嘛？嗱，我話俾你聽，首先嚟講佢係自然懷孕嘅，佢係自然懷孕嘅。咁我估計佢個身體唔會去得差得去邊嘅。有得自然懷孕，人哋嗰啲差嗰啲都去醫院搏命試管試到咩都唔認得啦，係咪啊？佢自然懷孕，我相信佢身體嚟講係應該係可以嘅。咁你即使你生出嚟或者係各方面嘅個機能達唔到啊，各方面嘅話，你慢慢恢復咯。你最起碼都有留翻個後代，你都有個念想啊嘛，你明唔明啊？更何況佢全部嗰啲同佢都冇血緣關係嘅話，到時其實佢個餘生如果冇自己嘅細路，我覺得佢都好咩㗎，好危險㗎。係，都好多謝你點就咧，我都係咁嘅。男人應該對佢會更加會關注啦，同埋會愛錫嘅，因為男人都自私啊！你聽唔到咩？佢想去湊孫啊！我咁樣舉例啦，平均壽命咧70幾歲，咁你個老公大概剩翻10零年，係咪啊？咁佢掛咗，你先係50零歲，佢掛咗你先係50零歲，咁你都仲有20年，咁你嗰20年點過啊？係咯，75歲左右啦，平均年齡的確係75歲左右嘅。係啊，咁我自己都真係都幾想生嘅，生啦，順應天命啦，生啦。而家就係可能我老公咧就係俾佢兩個仔嘅壓力比較大，即係成日叫佢。姐姐我真係服咗你嘅枕邊風吹得都不及佢兩個仔，真係。日日都有枕邊風吹啊！女人點自私啫？佢陪住佢一直咁樣去度過咯，點自私啫？香港人好長命啊，我哋廣東人都好長命嘅，講真嘅。人哋講嘅係平均壽命啊，78歲到中國人啊。我哋努力啲活着啦，你仲後生嘅針見血，我都好驚。個小朋友出世之後咧，嗰個男人會去幫佢做一啲保障嘅，聽得出佢呢個男人對佢係着緊嘅，呢個係關。阿華哥，我想問下你，咁你大你個女幾年啊？我大我16歲咯，唔係我女16歲咯，我係50零歲咯，好正常啫。大幾年啊？40歲。係啊。咁大30幾年啦。哦，30幾年都正常。大40歲啊？4咩10歲咧？佢51歲啊，華哥。其實而家現代社會現代嘅即係男士女士。唔係話佢73年嘅咩？73年啦，52歲啦。咁你52、16歲，咁你係咪35、6歲啊？係咯，大30幾年好正常啦，咁都好平常嘅事情吧。而家我身邊都好多咁嘅例子嘅，包括你就算極端少少嘅喉嚨生呢啲咁樣都好平常噶啦，係咪先？所以我做個男人嘅啫。嗱，所以姐姐咧，姐姐祝君你好運啊，祝你好運啊，我祝你咧能夠咧早生貴子啦，同埋咧能夠富貴榮華。今時今日咁樣，我聽你把聲咁，應該都唔會話好差噶啦，肯定好好嗰啲日子過得。好，咁多謝大家啦，都多謝小圓姐姐你哋各位俾嘅意見啦，咁我會認真考慮好噶啦。直情生啦，到時候請我食薑啊！我覺得你食得嘅。係啊，生咗連上嚟請我哋食薑啦。係啊，我真係會嚟嘅，你請我嘅。姐姐話俾你聽啊，你自己嘅細路即係你自己嘅，人哋嗰啲你唔使指望啦。我曾經聽過一個人咧，佢講咗一句咁樣嘅説話，佢話咧就係。即係如果你生啲細路，
如果唔孝順，你就認咗佢。但係如果你陪跑嗰啲仔女咧，即係你幫人哋養嗰啲仔女咧，即係屬於陪跑嗰啲咧，如果對你唔孝順或者係遺棄你嘅話，你真係背脊骨落啦。我好認同嘅呢句話。好嘅，嗱，加油啊！明白晒啦，咁送首歌俾你多謝大家。好，多謝晒。呢首歌叫做《偷心》啊。多謝小袁。好，拜拜。好，非常之感謝。拜拜。嗱，想連麥嘅朋友仔咧，我哋繼續連麥啊！